嘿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去玩冇錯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又嚟玩呢個 Don't Starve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哋上次玩呢個 Don't Starve 咧，我記得上次差唔多兩個禮拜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好白痴咁樣咧，就係俾暗戀怪卡海岸邊殺咗，係啦。咁我真係諗唔到仲有啲咩可以形容咧死人暗戀怪係啦，所以我見一次殺佢一次就咁解。係啦，咁樣咧咁啊冇辦法啦，死咗就死咗啦，係咪先？咁有時認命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咧就睇下玩嘅，突然間就發現咗呢個新角色係啦。咁啊呢個新角色咧睇下先啦，直接撳啦，不如係啦。咁咧就係有更新咗3隻新角色啦。呢隻就之前講過啦，咁就滑浪嘅女孩啦。呢隻咧就係我上次都係第一次見嘅。廚師係啦，咁啊佢係叫廚師啦，咁啊唔知有咩特殊功能，我都唔係好知，有冇研究過。咁啊仲有一隻好似係唔知馬騮王嚟嘅，呢隻就唔係靠嗰啲經驗解鎖，就係類似阿蜘蛛咁樣呢，就係靠唔知係殺馬騮咁樣嚟解鎖。咁啊目前未有解鎖係啦。咁樣呢係開新人物就還新人物啦。咁但係大家之前講嘅嗰啲咁嘅價呢，我係會繼續嘅，係啦。咁啊繼續即係有機會做到啦。咁啊大家亦都可以即係亦都繼續歡迎大家繼續留言。咁啊繼續講各種各樣嘅嘢叫我去做，係啦。咁樣呢係啦。咁但係就幾樣嘢啦。咁啊譬如因為呢排更新咗好多嘢，其實係啦，我都追唔切，我都冇時間追啊！講真係啦，咁啊有啲咩呢？譬如火山入得係啦，之前聽講要毛先入得嘅，而家唔使啦，而家大家都入得噶啦，係啦。咁啊入火山我會入啦，咁另外就係Tiger Shark我會打啦，係啦，絕對會打噶。咁啊另外仲有啲咩新嘢呢？睇下先啊，喵係喵。咁啊，係啊，咁我都唔知啦，喵啦，咁啊，仲有露臉一整集，我睇下先啊，誒，係啦，咁啊，我部電腦係冇 face cam 噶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用呢個頭像嚟代替住，OK，咁我成集擺佢喺度當滿足咗你啦，嗱。呢個 OK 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樣呢，就仲有啲乜嘢呢？睇下先嚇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各種各樣回聲理智啊，放大隻雀啊，係啦。咁啊，機緣巧合睇下做唔做到啦，做都係做。因為你知我新人物呢，我分鐘行成個世界都未揾到隻雀嘅。咁你叫我放大隻雀呢？咁我同你講幾多日？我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咪先？我都揾唔到隻雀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所以就機緣巧合啦，睇下做到啊做，做唔到啊。盡力做啦，係啦。咁樣呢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開一個新嘅世界呢，講真，其實初頭呢就冇咩大分別，都係收集資源、探索地圖。咁呢一部分就比較悶，冇咩特別。咁啊，除非真係有啲咩特別，如果唔係呢，我就會飛一飛佢啦，係啦。咁就可能直接去到之前死呢，就即係之前死就叫做第二次雨季啦。呢個佢背囊。佢四格背囊喎。隨身帶備主食爐。主食爐。喂，仲可以執起添喎，喂，正喎呢個。我連主食爐都慳翻唔使整。咁樣呢，係啦，咁啊初頭我都係執嘢嘅啫，咁可能我就去翻大概之前咁即係就唔會去第二個雨季啦，咁啊可能去到第一個雨季中期，咁啊探索咗啦，然之後睇下有少少基建之後呢，咁我就會再翻嚟噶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呢，目前呢就係啦，咁啊我哋轉頭再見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翻嚟啦，係啦，咁啊我叫做整咗少少嘢啦，咁樣呢就嚟緊有狗嘅，所以我係 hold 住喺度先嘅，係啦，咁啊狗已經嚟到噶啦。啱啱講完，咁呢隻廚師呢，感覺呢就冇咩特別嘅，同 Wilson 差唔多嘅。咁但係我就即係望過下啦，咁佢個特別嘅能力呢，就一開始有個煲啦，打埋小型狗先，風櫃打狗麻煩。係啦，咁啊一開始呢有個煲嘅，咁啊同呢隻普通嘅主食爐一模一樣嘅，咁啊唯一嘅分別就係佢一開始有啦。第二個分別就係可以隨時拎起拎走啦，兩個分別啦嚇。咁但係煮出嚟啲食譜係冇分別嘅。咁但係呢，點解會變咗按摩花呢？又係不是係啦。問下姐先。係啦，咁但係呢隻角色有個唔好處呢，就係佢嗰個食物嘅消耗速度呢係比較快嘅。
係啦。咁同埋呢，就係整肉乾啊，就得90% 咁樣啦。整唔知咩食物得幾個 percent 咁樣嘅，係少啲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就要靠用煮食爐嘅方式嗰啲食譜煮出嚟呢，先至係一個比較補啲嘅嘢啦，係啦。咁啊好麻煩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麻煩話麻煩啦，咁啊唔緊要啦，都係照玩，都係冇分別嘅，在我嗰度都係照玩嘅啫，係咪先？咁樣呢，係啦。咁樣呢，20幾日呢，其實我就都唔係行咗好多嘢啦。咁啊，一開始喺呢個小島，咁呢個小島多嘢嘅，其實係非常多嘢嘅。咁啊，我已經研究咗兩科技啦，同之前差唔多。咁啊，呢邊有馬騮島本身就算，呢度見咗一佛。我原本以為呢度出海㗎嘛，跟住點又呢度出海，又，咦點解入翻入嚟嘅？跟住內陸，跟住原來係馬騮島。咁啊，好啦，冇辦法啦。咁跟住又兜翻上嚟，跟住原來係連埋嘅，俾佢激死。咁跟住呢邊出海啦，咁啊行到好遠啦。咁呢邊有啲金礦俾我研究一堆科技噶啦，咁呢邊都有嘅，係啦。咁樣呢，然之後係啦，咁啊呢度有隻咁啱有隻船圖示呢隻奇怪嘅船呢。咁啊 Facebook 有相啦，咁啊但係另一張相嚟嘅，我揾嗰張相嗰陣我已經試一次。係啦，咁據講呢隻船呢，就可以將船呢邊嘅嘢呢，就係帶翻過去 ROG 嗰邊，係啦，咁啊即係互通啊。咁但係目前有個問題呢，就係因為佢仲係測試階段，咁所以變相嗰個問題就係呢，有唔少個不屎啊，咁不屎就極之嚴重。嚴重到點嘅地步呢？據講係有機會你會啲日子卡住啦。呢個比較小兒科，我同你講比較嚴重嘅不屎係有人回報成個 save 唔見咗㗎，係啦。咁呢，我又唔想又玩咗20幾日之後又冇咗個 save 咧，咁所以我唔跳嗰隻船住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有毒蛇係啦。講起毒蛇我又嬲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咁你可以自己搏下運氣，咁睇下想唔想跳嗰邊咁嘅嗰隻仙人船啦。咁你自己中意嘅啫。咁啊，你想跳可以跳，我唔會阻你。咁但係後果自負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樣呢，另外呢，係啦，我需要揾食嘅。其實講真，因為呢隻角色呢，佢嗰個飽食度好高啊，212，佢同大力士差唔多。講真，係啦，咁啊呢邊都有2棵曼拉，呢度都有1棵曼拉嘅，我知嘅。咁啊，佢飽食度好高啦，咁消耗唔算快啦，咁但係個缺點就係你係真係要食多啲嗰啲咁嘅煮食爐嘅食品。咁啊，所以我亦都會喺呢邊呢，咁就係因為有馬騮島有蜘蛛巢，呢邊係有個蜘蛛巢噶，你見到得半隻蜘蛛，其實有蜘蛛巢，佢已經2層噶啦，係啊。咁啊，有馬騮啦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就喺呢邊3層添啦，3層添啦衰鬼，咁所以我都會喺呢邊做一陣嘅住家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當然佢目前係唔會打住噶，咁但係夜晚啦，我都當然唔搞佢啦。咁啊，另外呢係睇下先啊，冇咩特別啦，執咗2個平中信，一個呢個，一個呢個啦。咁我睇下去呢邊揾一揾先啦。平中信都係要掘一掘嘅咁樣，始終雖然唔知究竟有冇補風季呢，我都係整翻個避雷針先。我整翻個避雷針先，我驚咗你啊，大佬！上次係咁行落呢，我唔知佢更新定點啊！我真係驚咗佢。咁啊，呢邊乾草好足夠啦，大家見到呢個乾草大力咁先。咁啊，所以亦都係我打算喺呢度整。哇，好彩！禮手你就俾個雷我，係啦，咁亦都係我喺呢邊決定整個防風螢火嘅原因。咁啊，珊瑚周圍都有啦，我都唔特別講啦，呢度都有，呢度又有，執咗一大堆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唔同呢，就係呢，我今次呢就唔整配合船啦，我今次呢整部航空母艦，呢部係博格號。係咪成部博格號咁啦？係咪？係啊，真係噶，即係成部博格咁嘅航空母艦。咁所以呢，就佢就係科船嚟嘅，係啦。咁同其實係同蘭尼一樣啦，咁樣
蘭你本身運迴船嚟噶嘛，係啦。咁呢隻咧亦都係運迴船，你可以當係呢個戰艦同航空母艦嘅分別係啦。佢係多咗1、2、3、4、5、6架㗎，係啦。咁啊6架我已經擺晒呢個維修到佢。我唔想沉船，沉船好大鑊㗎，係咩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唔可以沉船呢樣嘢係啦。即係雖然佢個款似呢個航空母艦啊，但係我希望佢係雪峰嚟嘅，係啊。咁啊明嘅人就會明啦，雪峰係不會沉嘅。咁樣咧係啦，咁啊有人話我呢個夜晚咧唔多喐啊嘛，其實主要係因為我喐咗你都睇唔到嘅啫。係呢個先係主因嚟嘅，唔係真係我唔想喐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但既然你咁講咧，咁啊我喐俾你睇啦。唉，真係我喐咗佢啦，我就喐咗佢啦嚇。哦，龍蝦嚟嘅，嚇死我！係咯，咁啊，趁呢個你話我唔喐嘅夜晚咧，咁我就向呢邊呢個交叉出發啦，係啦，咁啊啱啱到咗呢個嘅呢個嘅風櫃，咁樣咧，我見到你嘅喂，我見到一隻海豚嘅，係啊，咁啊另外一邊我都仲捉住隻海豚。喂，我唔見咗佢啊！太黑我睇唔到啊！太黑我睇唔到啦，唔緊要啦，算啦，放過咗海豚佢啦。因為另外一邊我都捉咗隻，原本我揾呢個島嘅時候呢，即係揾嗰隻船嘅時候呢，其實呢，我唔係直行，我喺呢邊出海啦。我呢邊見到隻海豚，我跟咗佢過嚟。臭屁鼠都唔係問題，嗰陣我唔多覺有臭屁鼠嘅，我係過到嚟呢。發現隻海豚諗住走嘅時候咧，無啦啦有隻劍魚鼠出嚟對住，係咁吉我，係咁想吉我屎忽咁啊！唉，咁啊俾佢一路講，去到岸邊跳上岸邊，跟住佢又自己走咗佬喎，係啦，佢又唔追上嚟啦，諗住上岸同佢打，佢又唔制，咁啊佢驚咗我啦，咁啊走咗上去呢個嘅岸邊之後，佢逃走咗啦，咁然之後咧又剩翻我一個。咁啊，跟住我先發現嗰隻船，跟住當我上翻船，諗住同佢打嘅時候咧，佢又唔見咗啦。咁啊，真係吹佢唔着。真係太黑。講真咧，我唔係特登，因為黑嘅時候我就特登諗住企喺個營火邊，跟住諗住就咁嚇 hea 咗佢就算。我冇咁嘅意思嘅，講真。其實我冇咁嘅意思嘅，但係因為真係咁黑咧嚇，間唔中我又整個火把咁樣，我又唔記得咗要換翻個火把咁樣。其實唔好講你啊，連我都睇唔到嘢嘅。你諗下，你個 area 得咁少，我要避浪都未必避到啊！我都唔想噶，咁但係有時就真係為咗大家方便睇嘅啫。咁啊唔緊要啦，你既然係咁，我話黑夜我都照行俾你睇。既然你中意，咁啊啲死人雷咧係咁想劈落我度咧，好鬼自然嘅啫。咁我究竟行埋去樹林嗰啲好咧？呢個得分14%。上面執啲海草啦，應該好似有啲地震。係啦，咁啊睇下先啊，我去嗰邊咧。好啦，繼續向嗰個 X 出發，向呢個世界中心出發。其實唔係世界中心，我都唔知。世界中心應該係起點嗰度。OK，攬翻把遮先。我潮濕度開始高。係咪你嚟嘅咧？睇下先。Let's go。係啦，咁啊，另外咧，我係去到睇下先呢一個島咧。你見到我冇探索成個，因為呢個島極危險，有一堆蛇啦，都唔緊要。喺呢個位啦，定唔知呢個位啦，有伏㗎，竟然係有陷阱啊！我真係估佢唔到啦。喺地下咧，無啦啦有3個毒囊擺喺地下，咁我都知道一定冇便宜執㗎啦，肯定有問題㗎啦。跟住執起咧，側邊啲草叢突然間冒條毒蛇出嚟，係每一個草叢冒幾條毒蛇出嚟。唔係一條，係幾條。然之後我諗坐底有成10條8條都圍住。爭在差啲俾佢咬到有中毒。我真係 O 咗你，無啦啦搞啲咁嘅嘢，俾佢激死。
我見到呢個形狀啦，我見到呢個形狀啦。唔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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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有3粒唔知有咩用嘅。係啦，咁啊據講有人同我講咧，係因為我冇執晒，所以先會引發到陷阱。如果上次嗰巴掌我係執晒啲食嗰個，唔會引發到陷阱。唉，其實我都總之係咁，我小心啲。我睇到呢個形狀，我都話睇到呢個形狀啦，我睇到呢個形狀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得啦！喂，好過癮啊！喂，2隻眼、個鼻、個口、骷髏骨頭但係好安全喎。我開嗰陣冇中伏喎。咁你呢個骷髏骨頭係咩意思咧？唔知。OK，咁我整咗個配包，其實呢邊諗住擺原材料嘅原本。咁但我發覺擠下呢個船眼呢嘅原材料實在太多，即係金石、石頭、樹木呢堆嘢啦。我仲有堆樹葉未擺，唉，即係咧，你睇下幾鬼多原材料。好啦，上翻我隻博架號先。咁樣呢，睇下先啊。立完嗰邊嘅瓶中信啦，咁之後仲有個瓶中信，我睇下立埋呢邊呢個，跟住睇下點先。咁睇下情況咧，其實我玩咗好耐，先係啦。咁睇下情況點啦。如果仲揾到啲咩特別咧，就繼續嚟；揾唔到咩特別咧，差唔多時間。呢個小島係冇咩特別。個風帆走爛，唉，啲嘢太容易啦。呢邊有啲嘢嘅。What's this? What's this? 你是什麼？你做乜食咗粒石？你做乜食咗粒寶貝石？會唔會攻擊我噶？唔會嘅喎，唔會嘅喎。喂，佢周圍食嘢嘅喎，佢周圍食嘢嘅喎。你係咪食石頭啊？佢又唔拎我粒石頭喎。喂，打唔到，打唔到。OK， 我打佢唔到，我冇得打佢。好啦好啦，黑咗咁多嘅喂。咁雖然話呢個廚師咧係要食有食譜上面嘅嘢先至補得多啦，咁但係我冇爐嘅時候，咁入翻去煮咩？我梗係唔會啦，所以我都會照食，我都係會照食。但係我會搏下號先，始終咁樣喺度行咧，冇乜安全感。咁當然啦，我會睇，我唔會再犯嗰個同樣嘅錯誤，我唔會再黑死噶啦，係啦。我會夠鐘嘅時候咧，我會上岸咧就整翻個營火，雖然唔係勁嘅營火，我都會整翻個營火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整翻個營火啦，開一開，煮一煮啲嘢食，補一補個肚先。得翻99，係啦。係啦，補得唔多，但係我都會補嘅，係啦，因為再唔補會死嘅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係啦，睇下先啊，執多2棵海草啦，然之後就差唔多夠鐘咧，咁就翻去等㗎啦。我都係早啲整個營火，我驚，唉，吸收咗上次嘅教訓，仲唔驚咩？係咪先？一朝被蛇咬，10年怕草繩啊嘛！煮啲嘢食，我唔想今次都餓死。你睇下最初咧，我頭嗰幾日冇留意咧，點解好似咁耐都唔想食嘢咁？跟住就後悔啦！點解好似食嘅都食唔飽咁咧？食奶泡。喂，咁奇怪嘅喂，點解頭先黑嗰陣咧？係咪因為有潮濕度，所以我嗰個視野降低咗好多咧？我唔知。我唔係滿月，滿月。執咗2隻蛋，都係冇蕉。啲蕉咧，啱啱咧俾啲馬騮食鬼晒。
哎呀，大龍，唉，冇嘢啊，呢邊冇嘢噃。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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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以為我見你唔到啊？我細咗啊？你以為我唔知啊？我 feel 到啊！呢邊，呢邊，啊啊啊！呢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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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見到你啦，我見到你啦，我見到你啦！嚟啊！啊！Climb the wall 的唔係要唔要爬呢個隨時會爆發火山？梗係要啦！啊！真係可以爬火山嘅。隻骷髏骨頭浸喺熔岩度好慘啊！雖然以我目前嘅準備嚟講，似乎唔好適合入火山啊，但係我會照入㗎，係啦。啲音樂好過癮啊喂，都會扯風嘅喎。喂，呢個出口嚟 ，sorry，呢個叫出口嚟。係啦，嗱，佢啲音樂係咁啊，唔關我事啊，佢自己要開音樂。呢嚿石，哦，就係嗰嚿啊，斜我嘅火石啊喂，斜我嘅火石啊喂，可唔可以畫佢喂？掘唔到喎 ，I cannot mine 喎，呃人嘅，咁有啲咩做得㗎？Come back coffee? Seriously? 咖啡嚟㗎？我入呢個隨時會爆發嘅火山有咩用？呢個係咩嚟㗎 ？Attack！ 哇！佢攻擊我喎，啱啱。係咪觸手嚟嘅喂？觸手級嘅東西 ，OK。呢嚿嘢攻擊力幾多我都唔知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咁就直試下先，係咪避咗佢頭嗰下就安全？如果係啊，最好啦。呢嚿又唔會攻擊嘅喎。我唔知啊，究竟咩嚟嘅喎？但係我哋潮濕度有不停咁高緊，果然唔應該風季周圍走。又係你啊！你想偷我雞？我試下用翻你嚟打你先。哇！得5嘢嘅咋？我斬咗5嘢爆咗咯喎！仲要極低攻擊力喎，係咪我嚟合成嘅咋？我呢次純粹我嚟合成嘅啫喎。用硬邊。扣血嘅衰鬼，咩嚟㗎？喂，你隻極對生物，走遠啲先，我天黑啦，係時候整個螢火走遠少少匿埋。咩嚟㗎？我借呢個火山暫時睇呢，最多嘅就係金，喺我眼中都係金。
嗱，我係咪一個貪錢嘅人？係咪我係一個貪金礦嘅人？咁啊，喂，點解呢邊又係可能講咩火山口咁賤嘅？喂，都幾危險喎！一行過去扣血咯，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。咁啊，唔理啦，咁我咪遮先。過一降潮濕度先。如果唔係，我嗰個理智會低得太緊要。係，因為咧我係冇研發到嗰個咁嘅垂直嘅，我特登唔研發住，諗住喺啲低理智，例如係移街嘅時候咧，再研發嚇。咁但係我係需要一個科學機器啦。咁我係唔算啦，都撳咗啦，錯手撳咗，唔緊要。我知你想偷我雞啊！放翻大個火，喂！你等我研發埋先得唔得咧？我錯咯，我太大火咯 ，OK？ 你贏啊！真係，我唔想㗎各位，我唔想啱啱整嘅，跟住放大個火就燒咗佢，我冇咁嘅意思㗎吓。好啦，You win。我諗住放大呢個火，降低潮濕度嘅啫。我應急燃料冇乜剩咯喎，我食物都冇乜剩啦喂。果然係時候先撤退啦。果然係應該要先撤退，唔係講笑。太危險啦！我唔知大家你覺唔覺得啦？我覺得好危險，真係好危險。火山都係要萬全準備操過。係啦，行近啲嗰邊又會直接扣血。跟住我而家潮濕度啱啱降完啦，咁但係理智冇提升翻，我需要回翻理智，諗住整個睡袋咧，啱啱揾佢唔到，兼且我又冇咗個科學機器。整唔整得過啊？我夠唔夠木頭喎？我係咁俾佢偷雞喎！即係我頭先整呢兩樣嘢，我係嗱聲諗住咧，就係我嗱聲諗住可以回一回先理智，趁我呢個科學機器正式瓜柴之前。係啦，咁啊點知咧需要再整多個火把呢？38%、3%、5% 咁扣 ，OK， 我明噶啦，大佬得我整多個，真係救命！點解？喂，咪住先，我而家入咗火山內部喎，係嘛？點解火山內部會有雨有風嘅咧？嚇？我唔明點解火山內部會有雨有風嘅喎，唔合理喎，完全唔 make sense 喎，喂，你仲要電我添，衰鬼啊，真係，喂唔得，撤退，冇萬全準備要撤退，我要回升翻我嘅理智，真係激死，喂，原來仲係夜晚嚟嘅咋，唔係喎，喂，個日期獨立攤嘅喎。好明顯獨立攤嘅喎，我啱啱入邊肯定變咗天光嘅咯喎，原來呢度有蟲洞，傳送，你傳送咗去邊啊？呢邊，更遠咯喎，可唔可以翻過去？呢度上嚟呢度，距離差唔多。距離真係差唔多，不如我呢邊啦，呢邊我又好似有螢火，呢邊原來冇螢火，好啦，先去右上，冇辦法，先去右上，係啦，咁啊揾翻個島，整翻個基地，瞓一瞓覺先。
翻到嚟啦，翻到嚟啦，翻到嚟啦 ！Let's go， 係啦。咁啊呢個島咧，啲起次小島咧都唔錯嘅，講真，好多好嘢。咁啊過少少先，捉蟹啦，等朝早食啦。呢度拜角，呢度又拜角。咁啊有我最愛嘅石頭分秘密啦，因為最方便啊，呢個先係原因。之後咧係啦，咁啊呢邊有兩個普通閒閒地嘅嘢，係啦呢個咧就係嗰個咁嘅特殊嘅煲仔啦，紅色嘅，係啦，咁可以隨時放壓，係啦，都幾好嘅，係啦。你啲咁冤怪唔使偷我雞啦，唉，知你嚟緊啊 ，I know， 我知道的。咁但係我費事，如果真係懶煮，好多時候我都懶煮，直接食啊算啦，搞唔到嘢做咩係咪先？喂，睡袋呢喂，睡袋呢喂，啊，要條繩或者節，唔怪得知啦，唉，仲要條繩先，嚟，哇，得翻5手，作死你！啊，但我一份會唔夠飽食到喎，睇下先。唔准你走，唉。然之後朝早做22點啊，好彩好彩好彩，仲有少少。你睇下我食完粒種子，然之後得翻24，有冇點加過？一粒種子加2點，係咪少咗啲啊？好啦，咁啊趁我哋之前咧，仲有執少少石頭分秘密啦。咁啊呢個飽食到咧，呢個理智咧都係得81分啫，冇點加到嘅好似。呢邊仲有3個石頭分秘密，唉，執埋啦，反正都係先會濕。你話餓死緊要啲定係濕而死緊要啲咧？我會揀兩樣都唔做嘅。咁所以咧執埋啲嘢食先，冇講咁多，執埋啲嘢食先。其實可以執貝殼，我忘記咗貝殼呢樣嘢。你睇下覺得幾快？哎呀，總之過咗期啊，13。咁我呢隻角色好似食過啲過期嘢，都會扣得更，即係補得更加少。咁唔知係唔係？趁餓死之前返嚟，得，仲有10點剩啊！咪照燒啦，就唔理啦。啊！哎 ，fail， 原來會 fail， 唔理啦 ，fail 啊 fail 啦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我再搵嘢食。唉，原來唔可以咁擺，我都唔記得，是但，我以為佢當肉添，佢唔係當肉嘅咩？喂，講真嘅喎，喂，佢唔係當肉嘅咩？果然係素嚟㗎，4個素係唔可以煮成一袋菜，一碟菜啊 ，OK， 大家記住唔好食咁啲菜。我除此之外仲有咩可以解釋啊？你同我講肉㗎，咁你4粒肉加埋點都係個肉丸啦。你真係當我唔記得㗎喎。好啦，唔緊要啦，係咁啊。好啦，咁啊唔理啦。係啦，咁啊由得佢餓住先啦，係啦，咁啊今集咧係啦，咁啊終於叫上翻個軌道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下次開始咧就會繼續再進行翻之前講過咧我會做嘅事啊，係啦，咁樣咧咁但係暫時咧起碼我首先咧我會懟啲馬騮，然之後食少肉先啊，唔係真係餓死，我用嗰啲真正嘅肉啦，係啦，唔好再用你嗰啲啊明明石頭分明白擺到明就唔係肉嚟噶啦，係咪先？
即係4粒肉嗰個肉嘅係數理論上會係肉丸嘅2啊，但係我係指出一嚿冇飽食到加嘅嘢係啦，所以石頭分別係數嚟嘅，我冇呃大家。係啦，咁啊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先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啦各位。